全職媽媽由天光就開始忙碌，叫小朋友起身啊，預備佢哋返學，送佢哋返學等等，然後就開始一連串嘅家務，洗嘢、執拾、晾衫、抹嘢。不過呢，其實當我睇到佢哋笑容嘅時候，我都會覺得好滿足嘅。只係有時候我都會遇到煩惱。咦，答案係 C 咩？我可能係 D 喎，不如你而家試下計多次。乜嘢 D 啊？老師唔就咁教嘅。就係教功課嘅時候傷感情啊，我要拯救地球。又或者太熟絡啦，佢哋都唔係好聽我講。咁有時終於都有時間同阿家姐哥做功課嘅時候，又俾妹妹拉住咗。哥哥呢都有參加啲功課班嘅，不過就一個老師對10個。有時返到嚟見到啲答案錯晒，問返佢，佢又咩都話唔知。諗到呢度真係好冇心機啊！點算呢？咦，我醒起之前聽過 Tutor Circle 喎，等我試下登入佢哋嘅網站，揾導師幫手先。尋寶 Tutor Circle 最快30分鐘完成配對，如果唔想填 form 嘅話，更加可以 WhatsApp 佢哋。揾咗導師同佢哋補習之後，我嘅生活就變得輕鬆咗好多啦，可以食下嘢，做下運動，仲可以扮下靚，好似以前咁。嘻嘻，你哋都立即尋寶啦！